其實信仰咧就同行醫就好夾嘅，我覺得，即係好似你煮餸咁樣，即係呢兩樣材料走埋一齊係好夾嘅。當然我哋工作咗好多年，慢慢麻木㗎啦，每個病人都係咁㗎啦，你都好知道究竟個病人呢個應該救到，呢個唔救唔到啦。咁其實唔係你個人嘅原因啦，咁有少少麻木嘅，講真。雖然口口聲聲講對病患麻木，但係差唔多退休嘅何曉輝醫生，2022年喺伊利沙伯醫院嘅員工大會上，為第5波疫情而流淚嘅影片喺網絡上流傳，引起好大嘅迴響。其實有啲人話啊，因為做得太辛苦啦，咁你要落淚啦，咁就完全唔係嘅。因為當時如果網上都流傳啲相咧，其實係真嘅，喺伊利沙伯醫院嘅急症室裏邊咧，個地下有成10條屍嘅，基本上包咗嘅。但係咧，仲有啲病入嚟要做緊急救嘅，即係啲同事要喺啲屍體之間行埋去急救病人嘅，因為連呢個殮房冇位，或者清唔切，或者啲病人死得太快，一嚟到已經冇得救。咁即係呢個咁嘅環境啦，咁其實即係都好辛苦啦。咁所以咧，唔係因為我個人嘅困難咧，係因為見到當時即係香港嘅環境啦，即係比較感觸嘅。即係喺嗰個時間，咁所以我覺得就係行醫之中係得嗰一次係比較激動啲啦。何醫生1986年喺港大醫學院畢業，94年成為外科醫生之後，轉到急症科，正值當時醫院同醫管局致力於發展創傷科。創傷係屬於個外科嘅一部分嚟嘅，嗰個時代咧就係冇乜特別嘅訓練或者發展嘅。咁就伊利沙伯醫院就想喺創傷科呢邊咧就即係發展，咁我亦都發覺自己嗰個外科背景咧係似乎適合。喺伊利沙伯醫院服務近40年，何醫生親身經歷咗急症科嘅改革與發展。急症室喺當年咧90年代中前期咧唔係一個專科嚟嘅，嗰陣時嘅急症室係一個唔係專科訓練嘅部門，咁亦都係可以咁講冇訓練嘅部門。咁其實基本上就係好多醫生喺度叫做過客，即係做半年1年咧就等位嘅啫。譬如佢想做兒科咁樣，咁但係啱啱畢咗業實習之後，兒科嗰部門冇位喎，咁啊我去急症室做下先啦咁樣。亦見證咗無數傷患嘅生死瞬間。譬如試過有啲好後生嘅一啲病人，又係因為呢啲意外啦，咁嚟到醫院都救唔翻啦，咁變咗嗰陣時會諗就係即係喺個醫學上面我哋冇乜嘢可以做，但喺靈性方面係咪可以希望幫到個屋企咧？咁呢個就即係喺嗰啲時間咧，即係如果你有信仰咧，係會有一啲希望，或者你睇下點樣可以做多啲嘢咧，去幫個屋企啦。即係生死控制唔到嘅，呢個可能天主先知點解令到有咁嘅結果嘅。咁我哋只係盡我哋嘅職責，我哋嘅知識，我哋嘅技術咧，希望咧係去救翻一部分人啦。個結果係點樣咧？其實我哋都知唔受我哋控制，我哋只可以咧就係控制自己，即係要做足我哋應該做到嘅嘢。唔好做錯，又唔好做漏嘢。儘管唔能夠掌控生死，但係基督信仰讓佢喺面對傷患嘅時候保持謙遜，深信喺每一次嘅救治中，耶穌嘅愛與指引都喺佢身邊。有啲病咧，你估你叻醫得到咩？係個病自己醫好自己嘅，有陣時，或者病自己醫好自己嘅啫，或者係咁天主醫好佢嘅啫喎。你係輔助嘅啫喎，你唔好以為自己最叻嘅喎。但係個問題就係好多時就係我哋以為自己好叻咯。我諗有信仰好重要嘅，即係信仰唔係淨係為咗獨善其身啊嘛。咁信仰最重要其實係點樣，即係令到呢個世界更加好啦。對其他人啦，咁聖經都講啦。咁嗰個係你面前嗰病可能就係耶穌嚟㗎嘛。你點處理佢咧？係咪？當然我哋工作咗好多年，慢慢麻木㗎啦。每個病人都係咁㗎啦。但係即係有時你都要即係 refresh 翻你呢個心嘅。病人好得意啊！咁多年嘅行醫咧，你醫好佢，佢都係感謝你啦。但係你醫唔好佢，但係佢覺得你係關注佢、關心佢，其實係仲緊要。即係醫病唔係淨係醫個身體咯。對我嚟講係好重要啦。咁當然依家我都調完退休，
亦都行醫咗咁多年咧，就呢個感受就更加深啦。